Hello， 大家好啊！我系老油条游轮嘅游啊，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讲讲阿拉斯加嘅游轮行程。阿拉斯加咧平均每年咧就会有200万人咧就去参观游历嘅，咁其中咧大概有140万人咧都系靠游轮带入噶。喺2019年嘅时候咧，就占据住游轮业大概5% 嘅总嘅游轮市场啦。但系调翻转，对于阿拉斯加嚟讲咧，游轮业咧就足足掌握咗70% 咧阿拉斯加嘅旅游经济，可以话游轮业咧系当地居民最重要嘅收入之一啦。游轮可以冇咗阿拉斯加，但系阿拉斯加又真系唔可以冇咗游轮噶。造成呢一点嘅主要原因咧，就系船同埋飞机其实系阿拉斯加嘅主要交通工具嚟噶。由于阿拉斯加本身佢系好少嘅常住居民啦，天气都比较上极端啊，山脉又多，公路又少。喺呢个地方啊，公路根本上就好难发展起身噶。所以有时候咧，半个钟头船程嘅地方咧，如果开车过去嘅话，就可能要10几个钟啦。所以如果想去阿拉斯加玩嘅话，最简单、最方便、最平嘅方法就系坐游轮啦。再者咧，游轮可以带到你去近距离去欣赏唔同嘅冰川啊。呢一种体验，我相信冇其他一种旅游方式咧可以代替到嘅。每年嘅阿拉斯加咧，大概喺5月中咧就会开季噶啦，一路到9月中咧就会结束。咁喺大概4个月嘅时间里边啦，呢个地方咧基本上都系冇乜话封季嘅，因为啊行程喺内海啦，同埋冰川行得比较上多，所以咧成个海浪咧都系会十分稳定嘅。不过天气嘅变化咧，同埋温差咧相对会大啦。有太阳嘅时候可能会有10几度到20度左右，但系冇太阳嘅时候咧，好可能就系得翻几度嘅啫。虽然话5月啊，到9月啊，都算系阿拉斯加嘅夏天啦。但系如果大家去嘅时候咧，就一定要带多啲保暖嘅衣物啦，同埋防水嘅衣物会比较上稳阵啦。通常6、7、8月出发咧，落雨就会比较上多，而5月。同9月出發咧，兩個開季同埋收季嘅時候咧，反而落雨嘅機會咧就相對地少嘅。價格方面咧，最平咧就係5月到6月中啦。9月嘅時候咧，亦都會係最平噶。而6月尾、7月、8月呢個時候咧，因為暑假，所以價錢嚟講咧都會比較上昂貴嘅。但係對於某啲阿拉斯加嘅行程嚟講咧，遊輪並唔係一個主要嘅費用啊，反而機票咧先至係一個主要嘅費用。呢啲等等咧，我哋等陣間遲啲咧，我就會講到噶啦。唔同嘅月份咧，去阿拉斯加的确咧系会有唔同嘅体验噶。喺5月开季嘅时候咧，因为天气比较上暖啦，所以冰川咧都会比较上大同埋比较上多啲嘅，感觉上咧就会比较上宏伟啲嘅冰川比较上多。咁而到6月、7月之间咧，天气亦都会变热啦，野生动物咧亦都相对地多。咁你嗰阵时咧就可以睇到鹰啊，追踪到大熊仔啊，又或者系观鲸啊，睇到呢啲机会嘅，睇到野生动物嘅机会咧就会比较上多啦。8月、9月咧就会系冰川崩裂嘅情况比较多，好多人咧就会特登去睇呢啲咁嘅现象嘅。不过咧呢啲现象咧就亦系天气比较上热同埋温差比较上大咧，呢啲爆冰啊嗰啲情况先会发生嘅。不过刚刚讲过啦，阿拉斯加嘅天气其实真系好难预计噶，所以如果要去阿拉斯加咧，就必须要放松心情。有阵时咧就算系天气不似预期啊，但系亦都有机会咧有一啲额外嘅意外收获嘅。以阿拉斯加嘅行程嚟讲咧，实质上咧就系分开两大类嘅，第一大类咧就系讲紧系来回线，第二大类咧就系讲紧单程线，而另外有一种系由单程线而衍生出嚟咧，就系叫 cruise tour 啦，咁系陆地团同埋游轮嘅结合。今日咧就同大家分析一下呢两种行程嘅主要分别同埋佢哋嘅内容。来回线咧就系顾名思义啊，出发同埋结束咧都喺同一个城市嘅，有几个大城市咧都可以出发嘅。一般嚟讲咧就系温哥华同埋西雅图。大家可以想象下啦，来回同一个城市咧就等于要行翻回头路。以来回线嘅游轮嚟讲咧，喺阿拉斯加咧就一定系向北行噶啦。咁通常嘅感觉就系3日半嘅北上，然后调翻转头，跟住再3日半嘅南下。咁呢种行程咧就系有佢嘅长处同埋短处噶。咁首先嚟介绍下呢啲行程先。来回线喺加拿大嘅温哥华出发咧，同埋喺美国嘅西雅图出发咧，喺行程上咧就有少少嘅分别。咁喺西雅图出发嘅咧，就必须要经过加拿大嘅维多利亚先至得嘅。咁点解咁咧？就系因为美国航海法规定嘅，其实就冇乜特别原因。而家有好多人都了解到噶啦，就系讲紧美国嘅 Passenger Vessel Service。
呢個係規定嚟嘅。非本土嘅遊輪咧喺行程裏邊咧係唔能夠只係行美國嘅海域航行嘅，一定要經過其他國家嘅城市先至得。咁所以導致到話西雅圖去阿拉斯加咧就必須要經過加拿大嘅維多利亞啦。咁而加拿大温哥華出發嘅遊輪咧本身都唔係喺美國出發㗎啦，咁就唔需要停維多利亞啦。不過喺温哥華上船嘅遊客咧自己本身都可以早少少去温哥華，咁就可以睇埋維多利亞嘅。咁其實都係因為係一個好近嘅地方嚟嘅啫，所以基本上咧就冇乜太大嘅分別。咁來回線就至於去邊度出發咧，就要睇下自己究竟去本地去當地嘅航班邊度比較上方便啦。但係無論咧邊個城市出發都好啦，到達嘅港口都會一樣嘅，就會係 Kitchener 啦、Juneau 啦同埋 Skagway 呢三個城市嘅。呢三個城市咧基本上就會係阿拉斯加嘅遊輪嘅必經之路嚟嘅。但係除咗呢幾個城市之外啊，冰川啊對於阿拉斯加嚟講都係好重要嘅一環。近十年八年裏邊啊，唔同嘅遊輪公司咧就不斷咁去嘗試去創新去行一啲唔同阿拉斯加嘅冰川。咁所以大家要留意一下啦，唔同嘅遊輪公司咧就會去唔同嘅冰川嘅。主要的冰川咧，我喺呢边咧都会讲一讲。来回线咧最北咧就去到 Skagway， 咁啊可以观赏到嘅冰川咧就会系冰河湾国家公园啦，或者系吹西峡湾啦，同埋呢个阿拉斯加内部冰川嘅。来回线嘅长处咧就系佢来回都系同一个城市啊，你买机票啊或者系订酒店啊嗰啲都会比较上方便啲。如果系住喺温哥华或者系西雅图嘅老友就更加方便啦，开车去码头都得啦。而因为依出发嘅地方咧都系大城市，飞机嘅航班咧就系十分之方便嘅。咁啊，机场同码头都比较上近，就算啊上船落船前啊想停留啊或者系安排啲地方观光啊，亦都十分容易去安排嘅。不过短处咧就系最北佢只会去到 Skagway， 咁大家都明白啦，冰川梗系越冻就越伟大，咁啊越北先至会越冻噶嘛，所以成个行程嘅唯一嘅短处咧就系去得未够北，所以睇嘅冰川咧就未够多。而阿拉斯加第二種嘅行程咧，就係講緊單程線啦。咁單程線一般嚟講咧，就會喺温哥華出發啦，到美國嘅安格拉治去結束嘅。而呢種行程咧，就係叫做北上嘅單程線。咁或者啦，調翻轉可以由 Anchorage 出發，咁跟住一路咧就船開到去 Vancouver 咁樣結束亦得。呢種咧就叫做南下嘅單程線。但係到達嘅城市咧，其實都係一樣嘅啫，就係講緊 Kitchener 啦、Juneau 啦同埋 Skagway。呢種行程咧，最北咧係可以去到 Anchorage 嘅。除咗剛剛講嘅可以睇到冰河灣嘅國家公園啦，同埋吹西峽灣啦，或者係阿拉斯加嘅內部冰川之外咧，仲可以睇到比較上北嘅 College Fjord 啦、學院冰川同埋哈柏德冰川 Harper Glacier 嘅。呢種行程咧個長處就係睇到嘅冰川會比較上多啊，無論係北上線啦或者南下線都好啦，都係一次過單程走曬嘅，咁樣咧就唔需要走回頭路啦。但係因為阿拉斯加咧個 Anchorage 咧其實係比較上細嘅一個城市咧，飛機到達嘅時間啊同埋當地嘅交通安排咧都冇大城市咁發達同埋咁緊湊噶，所以如果去呢種行程嘅話咧，就要花多少少心機啦。今日咧就首先同大家去概括啦，阿拉斯加有咩玩先啦。要讲起呢样嘢咧，大家应该知道啦。首先讲咧就应该系冰川啦。刚刚讲过啦，无论来回线又好啦，或者单程线都好啦，90% 嘅游轮咧都会经过一个冰河湾国家公园嘅 Glacier Bay National Park。咁呢个公园咧其实系一个好重要嘅冰川公园嚟噶，同时间系世界自然遗产啦，亦都系一个野生动物嘅保护圈嘅保护区嚟噶。咁美國政府咧，其實真係好大方噶。呢個自然保護區咧，入去係唔需要收入場費嘅，因為基本上咧就係冇路可以入嘅，你只能靠遊輪同埋飛機咧先至可以進入到呢度參觀嘅。但係因為保育嘅問題啊，每日啊對於遊輪船隻嘅進入數量啦、進入嘅時間啦同埋逗留時間咧，亦都有限制嘅。而當遊輪入呢個冰河灣國家公園嘅時候咧，就可以逗留一段嘅時間，靠近冰川，然後360度咁自轉啊，令到遊輪兩邊嘅遊客啦，或者係甲板上嘅遊客咧，都可以近距離咁樣欣賞呢啲冰川嘅。所以話人如果一生人咧只可以揀一次露台房嘅情況底下咧，我絕對啊係會將呢個機會留翻俾阿拉斯加嘅，有自己嘅私人空間，享受呢啲屬於自己嘅冰川啊！呢一點感覺啊，真係點講啊，都唔會講到出嚟噶。
因為來回線和單程線呢到達的城市基本上都是差不多，所以無論選擇哪一個行程呢，城市的岸上觀光呢都是沒什麼分別的。我們就來看看這些城市呢究竟有什麼好玩的。個人認為呢，阿拉斯加其實是一個動靜皆宜、可平可貴的地方來的。首先由靜態方面講，好像剛剛講的坐遊輪看冰川啦，可以觀賞到阿拉斯加原住民的村落啦，看看他們獨有的圖騰柱啦，亦都可以坐船出海觀鯨，主要來講就會看到殺人鯨啊，同埋呢啲虎鯨的種類會比較上多嘅。又或者可以體驗下當年的淘金歲月裏面所淘淨的金箔，看看自己又可以不可以淘到金。然後又可以看下美國的白頭鷹啦，同埋各種各樣的野生動物嘅。而動態少少嘅咧，就可以睇下以前阿拉斯加嗰啲伐木工人究竟係點樣伐木啦。而家佢又變成一個係一個好搞笑嘅、好有氣氛嘅一個表演，或者挑戰世界最長、最出名嘅高空滑繩索 （zip line）， 或者爬下獨木舟啦。不過咧，就要同啲鯨魚一齊玩啊，登冰山啦，或者係冰洞探險，再者咧又可以追蹤啊熊仔足跡等等呢啲咁嘅驚險嘅活動。如果想平平地唔想花咁多錢嘅情況底下咧，可以坐纜車登頂，睇曬成個城市嘅風貌，又或者係喺市中心度享受下阿拉斯加最新鮮嘅海鮮、三文魚、皇帝蟹等等各種嘅美食。中意飲翻兩杯嘅話咧，又可以去阿拉斯加最出名嘅酒吧，可以感受下阿拉斯加當地嘅酒吧文化，又或者係試下當地自己釀製嘅啤酒啦，去下佢哋嘅啤酒廠，各種大大小小嘅博物館啊，從記載住歷史啦，到野生動物保育啦，呢啲博物館全部都應有盡有。又或者係最簡單啊，落咗船之後啊，自己行出去個市中心嗰度做自由行，因為阿拉斯加呢個城市咧都係以旅遊為主啦，所以佢哋嘅市中心咧離開碼頭都係10分鐘左右嘅步行路程嚟嘅啫，十分之便利嘅。如果真真正正係想感受下阿拉斯加另外一邊嘅風貌嘅話咧，就真係確實可以貴玩阿拉斯加啦。一般按照歐美人嘅概念嚟講啊，阿拉斯加係屬於一個比較上貴嘅行程嚟噶。貴咧其實並唔係貴喺遊輪方面，而係機票啦同埋其他額外嘅岸上觀光。但係咧呢啲岸上觀光咧係非一般嘅岸上觀光，係絕對一生人咧必須要感受一次嘅。例如講緊啊坐依山而建嘅火車啦，慢慢睇曬成個阿拉斯加嘅風貌。又或者可以玩下呢啲水陆两用嘅飞机啦，上咗去之后咧，就可以周围揾下有冇两只熊仔喺度打紧交，连群结队咁喺阿拉斯加嘅山路里边玩呢啲有速度与激情嘅四驱车，可以感受下呢个阿拉斯加嘅山路嘅速度与激情。又或者可以坐下直升机睇下周围嘅冰川，然后咧就喺雪山嗰度降落，见到一班雪狗之后咧，就同佢班雪狗玩下，然后就雪狗拉车等你做下圣诞老人嘅感觉。讲咗咁多嘢玩，至于细节方面咧，喺边个地方应该玩边啲嘢咧？有机会咧，我就逐一同大家去讲下 Anchorage 啊、Kitchen Cairn 啊、Junlock 啊，或者 Skagway 呢啲岸上观光应该系可以点玩嘅。刚刚讲到价钱方面啦，下一个问题就应该讲下阿拉斯加嘅行程嘅价格啦。阿拉斯加嘅行程咧，无论大家选择来回线啦，或者系单程线都好啦，最终付出嘅成本咧，基本上都会系差唔多嘅。而想最好嘅价格，我觉得最好嘅情况底下，就是早订会比较上稳阵啲啦。例如讲单程线啦，无论你嘅原居地喺边都好啦，都需要一张单程机票咧离开或者系进入呢个 Anchorage 安格拉治嘅呢个地方咧，飞机又比较上少，好多地方都冇直航机去嘅，都需要转机。所以咧呢张机票咧一定要早订咧先会比较上平噶。如果唔系咧，去到 last minute 订咧呢张机票咧就会非常之贵噶啦。但系个问题就系你唔早计划啊，又点会早订到呢张机票？单程线来讲一般的组合就是讲船便宜机票贵，然后来回线来讲调回转的组合就是讲船贵机票便宜。所以如果是差不多级数的游轮来讲，无论单程线或者是来回线总价大家付出的价钱都会是差不多的。而游轮公司其实间间都有玩阿拉斯加的，至于想知道哪一间游轮公司适合你呢，就可以看我的游轮公司的落雨路的影片的。唯一一方面我想提一提就是讲游轮大小方面，单程线的游轮一般都是比较上小小小的，最大咧都系讲紧 Princess Cruise 嘅14万吨嘅游轮咧，已经系讲紧应该系最大噶啦。其中有两个原因噶，第一个咧就系去到北边嘅时候咧，就越细嘅游轮咧就可以越
近咁樣靠近嗰啲冰川嘅，咁可以得到一個更加好嘅體驗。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剛剛講過啦 ，Anchorage 嗰度咧機票比較上難搞，所以如果載客量太多，同一時間要進入或者係離開 Anchorage 嘅情況底下咧，可能飛機都未必接洽得到嘅。而來回溫哥華嘅遊輪咧，一般就載於大概12万吨左右，但係喺西雅圖嘅遊輪咧就開始越嚟越大啦。我記得有 Norwegian 嘅15万吨船啦 ，Princess 有14万吨啦，War Caribbean 就已經會落16万吨噶啦 ，Celebrity 咧依然都係行翻12万吨落去嘅。咁而家就搞到史亞圖嗰邊出發嘅阿拉斯加遊輪咧就越嚟越大啦。不過個人認為啊，阿拉斯加咧要選擇適合自己嘅行程咧係比較上重要嘅，並唔係話將遊輪嘅設施可以擺入去計算嘅，因為遊輪嘅設施其實就算多都未必一定有用。剛剛講過啦，阿拉斯加咧會有機會落雨啦，或者係比較上凍啦。咁嗰個時候嚟講，就算你嘅遊輪咧有更加多嘅室外設施咧，都係等於英雄無用武之地嘅。而遊輪越大咧，相對嚟講靠近冰川嘅機會亦都越少嘅。其實喺10年前啊，去阿拉斯加嘅遊輪啊，只不過都係得11万吨左右嘅啫。其實我個人嚟講，覺得11万吨呢個 size 呢個大細咧，已經十分之足夠噶啦。畢竟阿拉斯加咧係一個無風無浪嘅地方啊嘛。今日咧最後想同大家去講嘅咧就係講緊阿拉斯加嘅 cruise tour 啦。咁啊呢一種咧係由呢個單程線而衍生出嚟嘅一個遊輪同埋陸地團嘅結合嚟嘅。一般嚟講啦，以 Anchorage 為中間點啦，又為中心咧而北上嘅一啲陸地團嚟噶。咁樣咧，如果參加呢個北上線嘅話咧，咁首先咧就會喺溫哥華上咗船啦，跟住玩完遊輪之後再玩陸地團嘅。咁如果係南下線嘅咧，首先咧就係玩咗呢個陸地團之後咧，先再參加遊輪行程嘅。陸地團方面咧，一般咧都係有酒店啦、度假村啦、火車啦、巴士嘅結合噶。最主要到達嘅地方咧，就係講緊 Fairbanks 啦、Denali啦、McKinney 同埋呢個 Anchorage 嘅，而配搭嘅方式其實亦都有好多噶，可以係每個地方各一晚啦，又或者係 Fairbanks、Denali、McKinney 各一晚啦，又或者係兩晚 Fairbanks 一晚 Denali， 另外一晚就 McKinney 咁樣去配合噶啦。咁呢個配合咧，其實最主要咧都係睇下各位遊客咧中意去邊個地方度停留耐少少嘅。以阿拉斯加 Cruise Tour 嚟講咧，暫時做得最成熟咧，就會係 Princess 同埋 Holland America 嘅，因為咧 Princess 有自己嘅度假屋啦，又有火車啦，又有巴士啦，而 Holland America 咧喺阿拉斯加亦都有自己嘅酒店嘅，所以佢哋配合咧係可以話係天衣無縫嘅。不過要講呢種 Cruise Tour 咧，因為其實真係有排講嘅，咁啊其實因為選擇十分之多，配搭亦都非常之廣嘅，所以只能講啦。價錢咧確實係會比較貴嘅，但如果中意大自然嘅人咧，就一定唔可以錯過。但如果唔係太中意大自然，唔係好識欣賞大自然嘅人咧，我就建議你唔好浪費啲時間同埋金錢啦。好啊，今日阿拉斯加嘅行程咧就介紹得差不多啦。有機會咧，我就會同大家介紹下阿拉斯加每個地方有啲咩玩嘅。好多謝曬，下次見 ，thank you， 拜拜。